Hello， 歡迎嚟到 Charles 電動車頻道。我哋喺4月1號呢就成功舉辦咗港人嘅電動車車聚。呢次我哋揸電動車行咗幾遠，又去咗啲咩地方呢？途中我哋又食咗啲咩有特色嘅佳餚？成個行程咁多人，大家又點樣可以邊揸住車邊即時聯絡呢？而家就將呢段影片分享俾大家。我哋呢次嘅港人車聚呢，集合地點都係喺深圳灣口岸，人數稍為比上次多少少啊。為咗我哋嘅行程保持溝通聯絡呢，每個人係攞咗一個對講機嘅，咁我哋就可以邊揸車邊溝通啦。雖然 WhatsApp 同埋微信都有即時信息嘅功能，但係如果講方便同埋快速嘅話呢，呢個對講機真係好用好多。呢次我哋嘅行程呢，就係去寶安區嘅九圍，單程距離呢係有27公里左右嘅。而我哋呢次呢，仲分咗2個組別，一個係快組，一個係慢組。另外，我哋喺呢次嘅行程呢，係設置咗4個 checkpoint 嘅，2組人員會喺每個 checkpoint 度會合。喺我哋出發之前呢，就同大家解釋清楚今次嘅行程同埋相關嘅注意事項。跟住呢，就將 checkpoint 嘅信息分享喺微信群裏邊。之後我哋就出發啦。到咗我哋第一個 checkpoint 本草公園，點解會將呢度設為一個 checkpoint 呢？因為呢度呢有個好乾淨嘅洗手間啦，而且喺路邊非常方便我哋呢啲揸電動車嘅人。大家除咗休息之外呢，仲會進行互動嘅環節，互相認識、互相介紹。因為車聚除咗出嚟玩之外，另外一個目的呢就係想識多啲朋友啦。等大家休息得差唔多，我哋就出發去第2個 checkpoint 啦。呢個 checkpoint 呢，我哋設置喺寶安區嘅前進2路嘅路邊，主要嘅目的呢，都係用嚟俾大家休息同埋2組會合。跟住我哋就到達咗第3個 checkpoint， 亦即係呢度寶安區嘅九圍。我哋到達呢個位置嘅時候呢，已經係下晝嘅1點幾啦，所以跟住落嚟我哋就去食嘢先。因為經常生活喺城市裏邊呢，壓力就比較大，咁我就揾咗間比較有特色嘅農家菜，大家可以睇睇呢度嘅環境。呢個地方呢，主要係比較安靜啊，而且處於郊區，喺度食飯呢，就有一種比較放鬆嘅感覺啦。即係佢會俾你有一種逃離或者遠離人群嘅感覺啊。其實成個車聚，我覺得最開心嘅時候呢，就係大家坐埋一齊，互相分享啊，互相傾訴最近或者自己遇過嘅一啲事，無論從工作上、感情上或者事業上。揸電動車其實都幾有意思嘅，但係最難忘嘅都係大家坐埋一齊嘅時候。大家食完之後呢，咁啱隔離就有個簕杜鵑公園啊。呢個公園呢係以簕杜鵑嘅花海而出名嘅，所以都有好多人過嚟影相打卡。而成個公園呢，最大最靚就係我後邊嘅呢個簕杜鵑場啦。你睇下大家玩得幾開心，玩得差唔多之後呢，我哋就揸車去下一個 checkpoint 啦，出發。大家可以睇睇我哋行嘅路線啊，主要都係以農場為主嘅。點解 plan 呢啲路線呢？主要係人少同埋車少，喺呢啲路段揸電動車呢係好揸好多嘅。話咁快呢，就嚟到我哋最後一個 checkpoint 啦。呢個農場嘅特色呢，主要係用嚟採集。我哋都入咗去行咗一圈，摘咗啲蔬果嚟食。時間過得好快啊！我哋不經不覺呢，就行完所有嘅 checkpoint 啦。跟住就係同大家返深圳灣口岸。如果你都有興趣參加我哋嘅車聚，可以添加我哋嘅微信，加入我哋嘅群組，咁樣每次嘅活動你就可以提前見到啦。好啦，本次嘅車聚活動分享就到此為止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